呢個動作，我哋原地快跑做30秒。咁我哋而家休息30秒啦。我哋而家會左右出拳2分鐘，呢個動作可以選擇坐喺度或者企喺度做。出拳嘅時候，如果可以轉動腰部就更加好啦。咁我哋而家首先將手臂提高至肩膊水平，手掌向前，然後將腳提高，並配合手部動作，重複30秒。我哋做埋另外一邊咯喎。咁我哋而家兩邊一齊做，記得係右手配左腳，同埋左手配右腳。
我哋而家一齊休息15秒。咁首先，我哋將手擺喺腰旁，然後將手臂模仿抹槍動作，帶到頭頂嘅斜方，重複動作30秒。咁我哋而家做埋另外一邊咯喎。我哋而家一齊休息15秒啦。咁我哋而家將手臂提高至肩膊水平，手掌向前，然後上臂盡量保持位置，將前臂向下屈曲，直至手掌指向後方，重複動作15秒。咁我哋而家加埋腳部嘅配合，手掌向前嘅時候，將腳踭向前踏出，然後當手掌向後嘅時候，將腳帶回原位。咁我哋重複動作15秒。咁我哋做埋另外一邊咯喎。咁我哋而家兩邊一齊做啦喎。我哋而家一齊休息15秒啦。咁我哋而家首先將手臂提高至肩膊水平，手掌向前，然後將腳提高，並配合手部動作，重複30秒。我哋做埋另外一邊咯喎。
咁我哋而家兩邊一齊做，記得係右手配左腳，同埋左手配右腳。咁我哋而家休息15秒啦。咁首先，我哋將手擺喺腰旁，然後將手臂模仿抹槍動作，帶到頭頂嘅斜方，重複動作30秒。咁我哋而家做埋另外一邊啦喎。我哋而家一齊休息15秒。咁我哋而家將手臂提高至肩膊水平，手掌向前，然後上臂盡量保持位置，將前臂向下屈曲，直至手掌指向後方，重複動作15秒。咁我哋而家加埋腳部嘅配合，手掌向前嘅時候，將腳踭向前踏出，然後當手掌向後嘅時候，將腳帶回原位。咁我哋重複動作15秒。咁我哋做埋另外一邊咯喎。咁我哋而家兩邊一齊做啦喎。我哋而家一齊休息15秒。呢個動作，我哋首先將兩隻手伸出嚟，然後雙腳交替抬高，盡量將腳提到手嘅水平，做30秒。
呢個動作我哋原地快跑，做30秒。呢個動作我哋向前畫個大圈圈，做30秒。呢個動作我哋向後畫個大圈圈，做30秒。